好啦，咁呢題咧就係計 metal 嗰啲 Avogadro constant 嘅題目。咁 A part 咧佢就話叫你去畫翻佢漏咗嗰幾粒點點。咁佢呢個係 sodium chloride 嚟嘅，所以其實就係跟翻普通 ionic structure 會畫嗰啲啦，就係隔住啦。即係第一行係5粒白色，咁第二行咧就係4粒白色隔住嘅。然之後第一行4粒黑色，第二行就5粒黑色，即係5、4、5咁樣排列啦。但係有一個特別嘅例子嘅，就係 cesium chloride。咁咧 cesium chloride 都係 ionic structure 嘅。點解 ionic structure 咧？就係因為係 giant ionic structure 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係一個 metal 同 non-metal 合埋就係 giant ionic structure 啦。OK。咁佢有咩特別啊？佢就唔係同 sodium chloride 咁樣嘅，佢係4粒喺個角嗰度，計埋下邊就8粒啦。8粒喺個角，然之後中間有一粒空心嘅。咁邊一個係 cesium 同邊一個係 chloride 都冇分別㗎啦，即係都可以嘅。只不過係講呢個特別嘅例子俾大家睇下啦。咁 B part 就開始計數啦，佢就話咧 is found that there are 4粒嘅 sodium ion 同埋4粒嘅 chloride ion 喺一個 cube 嗰度，佢就叫你 express 個 total mass of 呢4粒 ion 同呢4粒 ion 啦。咁 total mass 咁你梗係計咗4粒 Na 正幾重，再加埋4粒 chloride 幾重，咁咪計到個 total mass 咯。咁點樣計佢啲 ion 幾重咧？咁又要講一個 concept 喎。咁有條式咧就係幾多粒啦 ，number of formula unit 除呢個 Avogadro constant 即係 L 啦，就等於 number of mole 嘅。OK， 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係講緊1 mole 入邊有 L 粒，即係1打有12件啊嘛。咁呢一個就係講緊幾多粒。咁如果1打12件，咁12除12就咪1打。如果我有24件，即係幾多打啊？24件即係2打咯。如果我得6件就係6除12，即係0.5打。咁1 mole 有 L 粒喎，2 mole係咪2 L 粒啊？咁我而家有4粒，咁即係幾多 mole 咧？幾多 mole等於4粒咧？咪4除 L 咯。1 mole 有 L 粒，如果0.5 L 咧，即係0.5 mole啦。咁如果我而家4粒，就係4粒除翻 L 咯，所以就係4除 L mole 啦。而家係，所以 Na 正就有4除 L mole，而 Cl 減亦都係4除 L mole。咁有佢個 mole，點樣計翻佢個 mass 啊？有另一條式噶嘛 ，mass 除 molar mass 等於 number of mole。咁而家個 molar mass 咪即係 relative atomic mass 咯。所以 Na 正乘翻23，而 Cl 減乘翻35.5，就計到佢個 mass。咁你撳下機啦，35.5乘4就係142除 L 啦。mass 啦 gram 啦，即係，而 Na 咧就係92除 L 啦，咁加翻埋去92加142就係等於 total mass 就係等於234除 L gram。OK， 咁
咁第二 part 佢講咩咧 ？B2 嗰度，佢就話啦，叫你計翻個 Avogadro constant 喎。平時咧正常嘅題目咧，佢會俾個 Avogadro constant 嚟㗎嘛 ，L 等於6.02乘嘟嘟嘟嘟咁樣㗎嘛。但佢而家叫你計翻佢出嚟喎，即係而家佢做咗一個實驗，揾到有幾多粒，然之後揾到有個 volume，然之後佢叫你計翻個 L 出嚟，點計咧咁？咁你要知道一條式先嘅。咁正常佢會俾你嘅就係 density 等於 mass 除 volume。OK， 咁咪好簡單嘅啫，其實，因為佢呢度話1 cm cube of sodium chloride 就有2.17 gram， 咁 density 嗰個單位係咁樣嘅喎，mass 除 volume 啊 ，gram 就係代表 mass 啦 ，cm cube 就代表 volume 啦，即係 gram per cm cube， 即係每 cm cube 有幾多 gram？ 咁而家1 cm cube 有2.17 gram， 咪即係佢個 density 係2.17咯。咁你塞翻去咯，佢個 volume 呢度俾咗你噶嘛，1.8乘10^22，而佢個 mass 你啱啱亦都計咗啦，就係234除 L。OK， 咁你首先乘咗佢先啦，呢度乘過去，但唔記2.17乘1.8E^22，就係3.906乘10嘅負22啦。OK， 咁等於234除 L。所以234除翻啱啱撳到嗰個數就等於 L 啦，所以 L 你就即係Avogadro constant啦，你就會計到係5.99乘10嘅23次方啦。咁啊做完啦呢條。